我知道好多嘢咧，成日收埋心入边唔同我讲，但我希望咧，我哋都可以互相分享我哋嘅心事啦。因为爱系要 share 出嚟嘅，所以我哋应该 share 我哋自己嘅嘢出嚟。咁我哋大家有坦诚嘅分享，就有坦诚嘅爱。好啦，我讲多啲啦。